我喺兜踎咗咁耐，而家終於喺公司請我做嘢啦。今晚一齊食飯啦！喂，倫敦機票好平喎，一齊旅行啦！我都拍拖喎，你試過咧？喂，我哋成班 friend 今晚一齊去落啲啊，一齊去玩啦！嚟啦，冇咗你邊有咁開心啊！一大班人玩先開心噶嘛，嚟啦！